啊，大家晚上好啊！咦，唔係喎，應該係凌晨好。咁呢，嗱呢條片呢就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呢？咁啊，平時大家見到我夫機啊喺廚房度做嘢係咪？咁啊煮餸。今日做乜嘢呢？今日呢，呢個宵夜就整煲仔飯。咁點解會諗到整煲仔飯呢？因為呢，我就撈咗一隻雞。咁啊，之前就整咗個蟲草花雲耳蒸雞啦，咁樣。咁咧，至於點樣撈雞法呢？咁啊，嗰條視頻呢就有，即係嗰條片呢就有講嘅。咁今日呢就唔講呢部分啦。今日玩咩呢？今日喺客廳張飯台上邊啊，就整煲仔飯。咁啊，有咩啊？有一個又係10幾年嘅嘅卡式 gas 爐啦卡式 gas 爐啦咁啊煲仔呢個真係煲仔啦。咁呢個呢就比即係正常嘅煲仔飯呢就大1倍嘅。咁但係冇辦法，因為我買唔到傳統嗰啲煲仔咁啊我介紹一啲材料先。嗱，咁呢有呢個撈好咗嘅雲耳蟲草花雲耳雞啦咁啊跟住然之後米，因為我同個仔食嘅，咁啊米呢就係2粒啦咁啊跟住雞有菜啦係嘛跟住然之後呢就有葱啦葱啦，跟住然之後呢有乜嘢呢？呢個豉油，咁啊自己教嘅甜豉油，咁啊因為我同我仔中意食辣嘅，所以加咗幾隻辣椒落去一隻辣椒幾隻辣椒辣死啦，一隻辣椒咁然之後呢，嗱，其實呢有好多人呢有個疑慮就呢度你梗係啦你廚房咁多架撐梗係整嘢好食㗎。咁其實呢有陣時候整嘢食呢就好簡單嘅。咁嗱，大家睇到嘅，喂，一個卡式 gas 爐跟住然之後呢就一個煲仔，咁啊求其揾張台墊住佢係嘛，咁啊已經可以係等我移下整翻正個構圖先即係就已經可以係做到一餐飯㗎啦。咁同埋我之前成日都講嘅，喂，你想快速開飯咩？其實呢講真煲仔飯係最適合嘅。好啦，嗱，廢話唔多講啦。咁呢而家呢首先呢我哋就等等咁我哋就落米啦。咁呢啲米呢就洗咗嘅，咁啊濕嘅 ，OK 跟住然之後瀝一瀝乾水求其，跟住然之後我哋而家放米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嗰啲水點放就係1份米0.8水。嗱，咁呢放落去呢，咁其實呢就啱啱好係浸過個米面嘅啫，就唔係好多水嘅。OK， 得唔得？咁啊搞翻平佢啦。嗱，今日呢我特登用2隻馬錶咁啊俾大家睇個時間，咁呢就證明我所講嘅所言非虛真係25分鐘內可以開到飯嘅。OK。所以呢，煲仔飯呢係城市人嘅恩物嚟嘅。好，嗱，搞好啦，跟住冚翻個蓋啦，開爐。好，呢個時候開始計時咯喎，跟住然之後呢度5分鐘大家可以睇到個畫面嗰個馬錶 ，OK。咁因為呢係純粹係一個廳嘅燈光，所以呢成日會有影嘅咁啊而家開始計時啦。OK， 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上面嗰隻白色馬錶呢，就係計緊個總時間嘅，下邊嗰個黑色馬錶呢，就係計緊呢每一段嘅時間嘅，即係俾我係參考嘅。OK。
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呢，就我先熄一熄機先嚇。咁大家睇到嘅嗱，材料啦、菜啦、雞撈好嘅雞啦，跟住葱啦咁樣。OK， 好。咁等陣間見啊，我響鐘嘅時候再見啊。好啦，嗱，咁呢就5分鐘過咗去咯喎。咁鐘響啦，咁我哋睇下而家嗰個即係嗰個效果如何咯喎。咦，仲未得喎嚇？似乎5分鐘唔得喎，點解啊？因為呢嗰個卡式爐嘅問題啊，因為呢個卡式爐呢得2900 K 焦嘅啫，咁呢就比我哋嘅大爐呢就5000幾 K 焦呢就少咗一半嘅。OK， 嗱，咁唔緊要嘅，咁嗱而家呢都啱啱開始滾啦嚇，咁呢我哋呢就要識得去變通，咁既然唔得嘅話，咁仲有幾耐啊？咁睇佢嘅情況，俾多2分鐘佢啦。即係夾埋呢，如果用卡式爐嘅話呢，夾埋就需要7分鐘嘅時間。OK， 嗱，咁我等陣間呢再響鐘再睇下嚇。記住，我哋做廚房嘅呢，即係一定要識得變通，唔好一本通書讀到老。我哋烹飪嘅技巧嘅竅訣係乜嘢啊？就係火候。火候其實就係火同時間嘅總和嘅總成嚟嘅。OK， 得唔得？咁我因為咧呢個我係用到個卡式爐仔，所以呢，我俾咗7分鐘佢。OK， 咁但係跟住落嚟呢，個時間係不變嘅。點解呢？因為佢隻煲呢，佢嘅保溫能力好高嘅。佢只要達到咗個溫度之後呢，你用翻個時間係一模一樣嘅。OK， 得唔得？陣間響鐘再開機啊！好啦，又響鐘啦，即係總共用7分鐘時間呢就啱嘅。咁呢而家呢個白色嗰個碼錶用嘅總時間呢，就係8分鐘。咦，得咯喎！好嗱，呢個時候首先第一件事要閂細個火先啊。OK， 如果唔係呢個飯底就會燶噶啦。OK， 得唔得？好啦，呢個時候呢我哋就擺雞落去啦。等下對一對焦先。要企歪身啊！如果唔係，我個身呢就擋住咗嗰個，即係擋住咗嗰個燈光啊！嗱，如果嗰啲有啲汁呢，就盡量唔好倒落去啊！因為呢嗰啲汁呢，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咁係會導致到個飯底會燶嘅，好快就滲咗落個飯底嘅。OK， 好，鋪平均佢。好啦，咁得咯喎，冚翻個未得啊！爭咗樣嘢乜嘢啊？嘿嘿，我嗰個寶貝豬油啊！嗱，咁就喺個煲邊嗰度拉一個圈，咁佢呢就自己會識得呢就滲落個煲底㗎啦。OK， 唔使多嘅。好，嗱，呢個時候呢，我哋就用一條白毛巾啦，用一條白毛巾啦，就圍起佢，等佢保持個高溫。嗱，記住嗰個窿呢，所有嘅氣孔呢，盡量俾佢呢就係密封啊。好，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可以開翻大啲啲嘅火，因為呢個細爐劇式爐啊 ，OK， 咁所以呢，就有少少唔一樣嘅，同個大爐嘅用法啦。咁但係都係要記住嘅一樣嘢呢，就係一開始嘅時候，第一水煮飯嘅時候，剛開始煮飯嘅時候，係用嗰個爐用盡嗰個爐最大火跟住然之後呢，落咗料之後呢，都係要閂細火嘅。至於閂細到咩程度就睇爐而定啦。OK， 咁而啱啱開始嘅時候呢，先頭大家都睇到啦，因為我第一次係用呢個係劇式爐，咁我唔知道佢嗰個爐溫去到邊度噶嘛，個火力去到邊度噶嘛，咁所以呢，就中間有個時間差嘅。咁大家記住，如果揭到個煲蓋，我之前都講過啊，如果揭到個煲蓋見到仲有水嘅呢，就繼續煮一煮先冇晒水啦，咁就可以加料啦。記住啊，係冇水嘅情況之下加料呢，
咁就會係好好多嘅。OK， 得唔得？嗱，而家咧總共咧用時就11分鐘，先頭咧就8分幾鐘，即係我再用咗2分鐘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本來就係要焗呢個係15分鐘噶嘛。咁我而家加到上去13分鐘啦。sorry 啊，倒轉咗唔識睇啊。OK， 嗱，咁而家開始計時啦，睇唔睇到？係啦，開始計時啦，12分鐘。OK， 好嗱，而家我反轉個白色鐘俾大家睇下。咁咧，大家睇到嘅個白色鐘咧，而家總共咧就係用咗12分鐘嘅。咁而家咧黑色鐘咧就有11分鐘幾。OK， 得唔得？咁啊，亦都睇到個白色鐘啦。而家係凌晨香港嘅時間，凌晨1點46分食宵夜。在我嚟講，其實係晚餐。我等到個仔翻嚟，我先至開爐。OK， 咁啊，等陣間再響鐘就睇下個效果如何咯喎。OK。嗱，好啦，大家咁咧就而家咧就剩翻4分幾鐘嘅。咁因為咧，我發覺咧，即係嗱，我摸呢個煲蓋嘅時候咧，我發覺佢嗰個温度不足啊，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開翻最大火煲一煲佢。咁咧就嗱，都係啦，我哋要係就住個爐具咧，適當地去調節嗰個大細火嘅。OK， 咁同埋咧，大家有冇發覺我煮煲仔飯咧，就同即係出邊坊間好多嘅影片教大家咧 ，even 係專業嘅廚房都好，我係唔使翻個煲㗎，即係唔使喐個煲啊，即係要辣周圍㗎。點解咧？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咧就係由呢個係柴火開始煲呢個沙煲飯，咁所以咧我哋係習慣咗，我哋唔需要做咁多動作嘅。最主要就係保持嗰個爐溫。OK， 咁嗱，而家咧就改一改啦。咁如果大家咧即係改一改煮飯嗰個程序啦。咁如果係大家係用劇 set 爐而唔係用即係屋企嘅爐具嘅話咧，咁我哋就需要係調節嗰個時間。咁就係7分鐘大火煲乾水。OK， 跟住然之後咧落料。咁落料嘅期間之後咧，再3分鐘大火，即係好似而家我臨尾咧用翻大火一樣，我只不過前後次序調轉咗啫。跟住然之後咧就再焗10分鐘，用細火去焗10分鐘，即係只要係保持到個温度就得噶啦。咁點樣去測個温度咧？就攞隻手去摸一摸個煲蓋。嗱，而家咧個温度都係唔夠嘅。OK， 如果係咁嘅話咧，啲雞就好難熟嘅。OK， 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哋要係因地制宜啦，用唔同嘅爐具有唔同嘅方法啦。嗱，之前咧，大家如果睇過我整嘅煲仔飯嘅話咧，我係用一般嘅灶爐嘅。咁嗰啲灶爐咧，咁佢就係大，即係個火力係大啲嘅。OK， 得唔得？咁所以咧，我需要嘅調節嘅時間就唔一樣。但係而家如果係用劇 set 爐嘅話，咁啊今日拍呢條影片咧就啱啦。我用劇 set 爐去示範，去同大家分享。咁變咗咧，嗱，我再講一次，嗰個火力係點用咧？開劇 set 爐開最大火，最大火咧，跟住然之後就係先煲7分鐘，7分鐘咧就啱啱煲乾水噶啦。跟住然之後落料，唔好收火，落料。大火再焗佢3分鐘，跟住然之後咧落嚟嘅剩翻嗰12分鐘咧就用翻細火，得唔得？因為沙煲咧佢嗰個全溫性咧就好高啦。而家我摸落去咧嗰個溫度咧就高好多啦。咁而家剩翻1分32秒 ，OK， 得唔得？咁同埋咧我哋要利用個鼻聞到底嗰啲飯咧有冇燶 ，OK， 咁咧就係攞埋去，跟住然之後潑一潑，我哋係聞到嘅。嗱，而家開始有少少燶味啦。OK， 咁所以咧，而家就可以收翻個細火啦。收翻個細火啦。咁仲有1分鐘到。OK， 跟住然之後再熄火，再焗多佢5分鐘。咁就保證咧，嗰啲雞肉咧就一定熟嘅。OK， 得唔得？嗱，等陣間咧，我
再焗完5分鐘，即係熄咗火之後再焗完5分鐘，我再開機嚇。咁而家個時間呢，我係總共係用咗23分鐘嘅。OK。好啦，嗱，大家咁呢，而家個鐘又響啦喎。咁我第一時間呢，就要熄火先。OK， 跟住然之後呢，我再係焗多佢5分鐘，熄火之後焗多佢5分鐘。嗱，而家總共用時呢，就係24分。OK， 24分鐘多啲。咁大家睇到個白色嗰個嗰個碼標嘅就係計嗰個總用時。咁呢，就嗱，如果係咁嘅話呢，我哋用 cassette 爐嘅話呢，就要比係嗰個大爐呢，就會係稍為時間長少少，長幾分鐘啦。OK， 得唔得？咁呢，而家如果你話喂你心急呢，咁就即刻都食得嘅。嗱，同埋呢，我再強調一次，你想測試嗰個溫度呢 OK， 你摸呢度又有啦。嗱，而家呢，我真係覺得熱啦，我咁樣輕輕揩揩呢就得嘅。我稍為放多1-2秒呢，1秒鐘呢，我隻手就即刻熱到要彈開㗎啦。OK， 即係呢個係我哋家廚呢，或者係一個資深嘅廚房呢，經常會用呢個手去測試呢個煲嘅溫度。咁而家呢個溫度呢，就同大爐係一模一樣嘅，所以而家最後嗰5分鐘焗嘅呢，就一定得嘅。咁同埋其實我而家喺廳啦，咁個仔部電腦又係亦都喺廳啦，咁樣咁所以呢，佢即刻講咗句，佢話喂，聞到有少少燶味。咁我話咁就啱啦，啱啱開始聞到燶味呢，即係有飯焦。但係而家呢個燶味呢，就未至於煲燶飯。OK， 得唔得？咁所以呢，今晚呢個煲仔飯我好有信心，一定好正。突然間刮啲飯焦俾大家睇下。咁同埋呢，大家要留意呢，就係我用嗰個手法係同坊間 even 係餐廳嘅煲仔飯師傅嘅手法係好唔一樣嘅，因為我呢個係師承住我由細到大學嘅爐火煮沙煲飯嘅一個手法。咁其實就即係唔需要話太麻煩嘅。OK， 記住控制好個溫度，然之後呢嗰個下邊呢，即係呢度下邊呢嗰個火呢，大家要記住呢，就要控制得好啲，唔好俾佢過火嘅時候呢，其實沙煲呢，佢除咗傳溫性高之外呢，即係嗰個保存個溫度嗰個性能高之外呢，仲有呢，就係佢嗰個即係嗰個火嗰個分佈熱力嘅分佈係非常之均勻嘅。所以點解好多人呢，最後尾就煲出個中間嗰個位呢，有個圓形嘅即係窿嘅地方呢，個原因就係因為個掂火掂得太近啦。OK， 咁呢，我而家就冇辦法，因為得一部機，我冇辦法去演示一下到底個溫，即係嗰個咩為之大火細火。OK， 等陣間我或者試下俾大家睇下嗰個畫面，到底大火同細火個分別喺邊度嚇？咁而家剩翻2分鐘，咁我唔講咁多啦，咁我就先熄機先。咁大家繼續去觀察啦。我特登調轉個碼標咁俾大家睇下個總用時。OK， 得唔得？好啦，大家嗱，咁呢就又響鐘啦，熄咗火之後焗完5分鐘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個效果點咯喎。我而家摸落去嗰個煲呢，仲係好高溫嘅。OK， 咁啲雞肉一定熟嘅。大家睇下呢個效果得唔得啊？好啦，嗱，而家就對翻嗰個對焦喺個煲飯嗰度啊。咁嗱，大家睇下，而家呢，我總共用時呢就啱啱好夠30分鐘。咁我而家呢就擺菜落去啦。呢菜咪好青綠啊！大家記唔記得我點樣淥啲青菜可以保持呢個青綠啊？咁麻煩大家呢就重溫喺排骨飯嗰度呢，我幾個視頻都有係楞住係點樣去烚呢個青菜。OK， 點樣去烚呢個青綠嘅青菜？好啦，呢個時候呢，我哋梗係要放翻啲葱落去啦。咁我就好中意食好多葱嘅。咁大家就住大家嘅喜好啦中意食放葱放多放少啦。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呢，我哋落豉油啦。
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嘅甜豉油係嗰條方係點開啊？最快捷最簡單嘅 ，OK， 就係呢，一份老抽啦，一份生抽啦，一份百佳買翻嚟嗰啲滷水汁啦，咁然之後呢，就係1茶匙嘅糖啦 ，OK， 跟住然之後就2份水啦。對開咗之後呢，跟住攞微波爐呢，稍微叮一叮佢，叮大概1零鐘到，咁就可以食用噶啦，就好好味。咁如果大家嫌唔夠鹹嘅話呢，可以生抽嗰度再落多1份 ，OK 得唔得？嗱，咁而家呢，呢個咁嘅效果 O 唔 OK 啊？嗱，咁呢，就今日嘅分享呢，就到此為止。不過我而家熄一熄機，我影張封面照先，跟住然之後呢，大家呢，就再去即係同。我會再開機咧，同大家分享總結到底係點樣係煮好用劇式爐去煮好呢個煲仔飯嘅，同埋示範俾大家睇呢，就係嗰個飯焦係如何嘅。OK， 好啦，嗱，大家咁呢，我就已經係影完相啦。咁我而家揭曉到底呢個飯嗰個飯焦個效果如何咯？嗱，我用個鼻紋呢，肯定就冇窿底嘅 ，OK， 係100%肯定嘅，所以我哋做即係家廚又好，總之入廚啦我成日都講噶，要用盡我哋呢就係5官6感嘅 ，OK， 得唔得？咁我而家睇下嗰個飯焦係如何咯喎。首先睇下啲飯先啦，睇下啲飯先啦，開始有少少嗰啲燶味啦，炒咗佢出嚟。好，啲飯睇下 O 唔 OK 係粒粒飯焦㗎，係咪？嗰啲飯呢係一粒粒㗎 ，OK。跟住然之後，我哋炒落底。嗱。啲飯焦呢，就稍為因為用大火咁所以呢，稍為呢係爭咗啲嘅，同我之前嗰個效果但係呢，呢個飯焦大家可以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呢個飯焦係 OK 嘅。再炒另外一邊因為呢，佢嗰個火嘅範圍呢，即係劇式爐呢，有個限制就係嗰個火呢唔夠，個範圍唔夠大咁所以呢，而家呢就淨係睇到呢，就係嗰個飯中間呢先有飯焦嘅啫。咁如果係我自己嗰個睇法啦，即係我自己嘅評價啦，呢個飯焦係啱啱好嘅啫係尚可以接受但係唔係最好嘅效果。但係你話我用呢個劇式爐咁樣煮得唔得呢？梗係得啦 ，OK。咁大家可以跟住我呢個方法去行呢，希望就可以呢即係整得比我更加好食啦。咁我而家呢，嘗試係用劇式爐，平時我係唔用劇式爐嘅即係煮飯呢一次我就嘗試用劇式爐去同大家咧去分享一下到底係點做。咁先頭都睇到啦，總共嘅用時就係30分鐘到。咁因為中間咧我有啲講嘢嘅時間，咁其實咧用劇式爐咧30分鐘之內咧就一定開到飯嘅。咁我特別強調呢一個爐咧，即係呢一個煲咧就啱啱好係2個人嘅份量。OK 得唔得？所以咧2小口住呢個套房又開唔到，即係唔好似我咁 heavy 炒到咁多嘢。其實煲仔飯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㗎，又可以快速煮飯，30分鐘一定有飯食。OK 得唔得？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希望大家能夠從中有啲想法，可以令到自己可以煮出更加好味嘅煲仔飯出嚟啦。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拜拜。我去食飯啦，食宵夜。拜拜。